者咧就嚟到屯門行線嘅，係好難俾人嘅。陣間去嘅地方咧，你哋又可呢度有輕鐵搭啦。又或者嗰邊咧，離遠啲咧就有巴士站嘅，咁就喺旺角啊、荃灣啊都有車入到嚟嘅。呢度係屯門碼頭啊。咁呢度係輕鐵站啦，呢度就係海翠坊啦。我避免都影到人啦。樓梯啦，呢度咧以前仲未搬離開呢度嘅時候就冇咁靚嘅，而家整到好靚。以前咧就係呢度都係一帶都係啲石頭啊。Hello 阿甲，我係阿月啊。咁其實個環境係相當之唔錯嘅，但係如果夜晚嚟咧，就可能有啲暗啦。咁今日都算天公造美，因為出嚟之前咧，就本來係應該有落雨嘅，有機會。
呢個路就係拜崗天橋。上網睇翻資料咧，就應該仲會見到有地藏菩薩嘅嘢啦，同埋應該仲會有加牟尼佛嘅像啦，但係可能而家閂埋咗啊，應該係後邊。嗰邊仲有觀音像啦。補充翻少少資料啦。如果以我記憶嘅話咧，以前呢個位咧，就其實係得呢度嘅啫，跟住沿住咧就係海邊嚟嘅，沿住就係海邊嚟嘅。咁以前就應該係得一條路咁樣樣，呢度有條路咁樣入嚟嘅啫，同埋嗰陣時就冇鋪到石屎路咁靚嘅。咁跟住咧。入邊咧就另外有位可能遠得滯啊！咁終於揾到啊地藏爺爺個像嗰個。喺呢度啦。補充翻少少資料嘅啫。呢個就係蝴蝶灣公園嘅平面圖啦，立體圖啦，應該話。咁佢有啲設施咧，就俾有需要嘅人，可能特字啊嗰啲咧。但係咧就冇話講聲話聲音導航啊嗰啲嘅冇嘅。咁你就對應翻數字啦，1、2、3、4、5、6。咁就喺呢度咧，就揾翻啲地方啦。本身呢條路都有提供啲設施俾有需要人士嘅。好啦，呢度咧就係蝴蝶灣公園嘅入口。其實我覺得係必經之路嘅。咁樣咯。嗰邊咧
就係輕鐵站啦，美樂站。呢邊就係輕鐵站啦。